歡迎收睇第4集《他媽去哪兒》。今集我哋會踏入香港大西北天水圍，除咗尋找天水圍嘅美食，我哋仲會去親近大自然，同埋探索新界圍村歷史。他媽去哪兒？上兩集他媽去哪兒都要去行山，差啲熱到暈低啊！所以今次掉中市區真係好開心啊 Hello， 歡迎收睇《他媽去哪兒》第4集。今日我哋會帶大家嚟到天水圍一日遊。咁我哋嘅第一站呢，就係我哋身後面嘅新北江商場。新北江呢，我哋3個呢，其實都係第一次嚟啦。咁而我第一次聽到新北江呢，其實係喺 Billy Choi 首歌裏面啦。而家可以播下，本身呢都係冇聽過呢個地方嘅。第一站就會去食咗一間天水圍名物麗江雲南米線先。咁因為其實佢都好出名嘅，好似話好多人等啦，所以我哋特登早到咗啊！而家係11點半啊，咁我哋就一齊上去睇下咩情況啦。希望唔使排隊啦。Let's go！ 嘉湖新北江商場早於1992年落成，係區內最舊嘅商場之一。大陸 feel 啊，但係咧，如果真係都有啲大陸 feel，我覺得有少少似匯景嘅嗰層藍田嗰個，咦已經到咯，其實好快就到。哦，哇！真係係啊，哇，好多人啊！一嚟到咧就係11點幾，跟住等10張台，係咯。等咗20幾分鐘，終於到我哋啦！呢一碗係酸辣米線，叫咗腩肉同埋肥牛兩個餸。腩肉係大大嚿嘅瘦肉，肥牛嘅份量就唔算好多。第二碗叫咗酸菜豬紅麻辣米線，酸菜係另外上嘅，份量都好多，而麻辣呢，睇落去就好明顯多油過酸辣好多啦。酸辣米線湯底夠酸，米線都夠爽滑，麻辣嘅小辣就略嫌淡味啲，唔係好夠辣。呢個麻辣雞小食38蚊，份量都算多，有超過10嚿，而且麻辣味夠出，又夠入味，可以一試。呢度嘅豬耳係薄切嘅，夠晒入味又爽口。我哋一致認為麗江雲南米線嘅小食比佢哋嘅米線更加出色，而且仲好抵食。大家嚟到可以唔使叫咁多餸，留翻啲 quota， 叫多2款小食。喺我哋食緊嗰陣，一路都有人喺門口排隊，同埋好多人叫外賣。想嚟呢度食嘅朋友要留意翻，佢哋淨係收現金㗎咋。食飽咗就出發去我哋嘅下一站濕地公園。我哋啱啱俾 Google Map 呃鳩咗，叫我哋去一個叫做天瑞嘅站度上輕鐵啦。但係明明我哋頭先新北江個商場一出嚟咧，就已經有個叫落湖嘅站啦。我哋仲以為會唔會係我哋要搭嗰條線係要下一個站先上到車嘅咧？跟住頂佢哋行到過嚟，係咯，跟住同埋沿路咧，其實都係同一條軌，係同一條線嚟㗎。落湖啊，師傅，我哋頭先咪落湖，所以食完米線之後直接落湖，係啊，好方便。再發現咗一個驚人嘅真相，就係頭先咧喺落湖咧，無論順時針定逆時針都可以去到濕地公園。即係我哋頭先點樣都唔會上錯車咯，因為係點樣都會去到㗎。輕鐵真係好難搭啊！真係完全唔知點樣去呢啲地方。濕地公園到啦，原來要行13分鐘呢度。Let's go！ 我哋跟住佢就得㗎啦。到咗濕地公園輕鐵站之後，認住天橋嗰邊嘅出口，經天橋行過去，仲要行多10幾分鐘先會到濕地公園。我哋時常咧都係最正午最熱嘅時候去啲會曬嘅地方。不過暫時感覺冇南丫島咁辛苦。喂，黐線啊！而家睇咁樣到42度喎，今日濕度高啊，我估。沿路都算多指示牌，加埋開住 Google Map 揾路，行下就到㗎啦。單次入場30蚊，我哋係咪 family 啊？係啊，探下個 family， 嚇貴啲喎。唔係因為 family 得多全年 pass 啊。哦，係啊。我想問咩嘢人會 keep 住1年係咁入嚟濕地公園？我唔知。有啲人好似會影雀㗎。入到嚟濕地公園啦，沿途嘅裝飾都幾特別。呢啲用卡紙做嘅動物，都係一啲有機會喺園內出現嘅生物嚟嘅。濕地公園每日都有唔同嘅導賞團，如果有興趣參加，喺指定時間去到集合點就可以啦。我哋冇參加到導賞團，打算自己行一圈。一入場就會見到鱷魚貝貝嘅屋企，好大隻喎！想講貝貝，貝貝成隻龍咁嘅啫。
好啦，我想講真係好乸大隻啊，好恐怖！呢呢度嗰度啊，瞓喺度隻背背好你見唔見到佢乸大隻佢啲牙呢個位見唔見到？係啊，好恐怖啊！哇，真係㗎喎，哇咁長嘅。佢話咧，如果佢覺得熱嘅時候，就會打開個口閂。我都會。你都會？狗嚟嘅，你都會睇下？哦，真係狗嚟嘅。我話人熱應該唔會打開個口散熱嘅喎，佢係咪Ant-Man 啲 friend？好恐怖啊！風啊，使唔使噴咗蚊噴怕水水先啊？即係喺南丫島度帶翻返嚟。上次證實咗係唔 work。唔係，係甩咗啫，我覺得。冇補啊呢個係南丫島啲蚊係勁毒到咧，哇我哋也有遇到啊！你睇下，叫我哋保持安靜啊！有蚊啊！有貓，食蟹蚊啊！有貓，呢啲係咪入邊係咪有隻嘢啊？呢條啊，呢個窿又見唔到。係嗰啲去蜥蜴仔嗰啲 friend 嚟。咦，嗰度有隻雀啊，真定假假㗎？假㗎，叫做普通翠鳥。個名叫做普通翠鳥。嚇，好慘啊！點解佢唔叫翠鳥，佢要叫普通翠鳥？邊仔喺度同我哋？幾靚嘅，係好熱咯！而家又覺得。秋天啊，限定。係喎。係大家秋天嚟㗎。嚇？唔係，但係可能秋天又會睇唔到一啲某啲嘢嘅。所以 that's why 點解 family 嗰個套票可能抵咯，因為4季都要入嚟。水刷啊！好得意啊！我想睇啊！一條屎咯，咪好似真係一條。咦？佢話個水刷會喺岩石上刻意留下氣味濃烈的糞便啊嘛。哦，所以佢扮緊係佢嗰條糞便啊！呢個係蛇喎。哦，嗰度係佢蛻皮金蟬脫殼嗰個啊！哦，所以佢呢度每一個都係咧冇佢本人，係咯，但係有佢嘅假足跡咁樣都係假嘅。係咯，點解冇動物嘅呢度？哇！豬籠草係咪浸豬籠就係呢啲啊？唔係啊，浸豬籠係真係有個豬籠啊！可能啲昆蟲如果佢哋出軌咧，就會係浸呢啲豬籠草，出污泥而不染嘅。蓮荷花同蓮花係咪係咪一樣㗎？㗎？唔知喎。嚇，唔同啩？荷花同蓮花係同一種植物，睡蓮係另一品種。哦，好似會有嗰啲童子童子。荷童。好靚喎！係，我就係覺得呢個係成堆葉入邊唯一一棵咁樣開得好靚。點水池，誒，有嘢跳啊！呢度有條魚停咗喺度。我哋第一次見到嘅生物，唔係大型啲嘅生物。魚。哇，其實好靚喎！嗱，而家冇咁曬咧，我覺得 enjoy 到多少少。頭先極曬。得意啊！啲水珠你睇下。係啊！結咗冰咁嘅，應該睇落去。佢因為佢好防水咧，兜住咗。哇！你睇下面有啲大魚啊，係係喎。好大條啊！嚟到濕地公園就梗係要去觀鳥啦。哇！又嚟啦，我哋。觀鳥屋入面展示咗唔同品種雀鳥嘅相片同埋佢哋嘅可見月份，方便大家揾翻你見到嘅雀鳥。入面仲配置咗望遠鏡俾遊客免費使用。我哋都好彩見到幾隻白鷺啊！擰咗最遠先係咪？最遠先係啱，咁要拉拎最遠先睇咗個目標先，先至再慢慢鬆。最遠睇到嘢。即係好似我哋相機咁啫嘛。係咪夏天就係最多白鷺㗎？唔係㗎，冬天啊多啲，面疲勞啊嗰啲都未。咁夏天呢個時間咩嘢最多？夏天啊，係啊，都好少嘅。好似哦，係咯，我哋啱啱就係行嚟行去，最多都係螞蟻咁樣，好似。同蜻蜓咯。以前呢度好多螞蟻。喺濕地公園有3個觀鳥屋，分別係望向河畔、泥灘同埋魚塘嘅。好笑啊！佢行得。有隻鷹啊！咦，佢飛啊！紅樹林浮橋。過咗呢條浮橋就會去到紅樹林，入面可以見到濕地公園嘅signature生物，就係招潮蟹同埋彈塗魚啦。呢個有人行啊！哇，係喎，見到啦，勁似有人喎。前面會多好多㗎，我哋行前面啦。嗰度好多隻啊！原來啲好食嘅蟹都咁大隻㗎咋。你話自己覺得佢唔係，我見到佢啦，橙色覺得好似熟咗好味。同埋咧，唔係隻隻都有個大蟹見嘅喎。係啊，有啲係深。有啲係普通嘅喎，有呢兩隻就係嗰兩隻，我見到啊，好有趣啊！我想睇佢條膽多嘅，唔膽。但係其中一隻走佬喎，冇膽仔嚟嘅呢隻。Stay focus，因為係冇圍欄嘅呢度，係真係會跌落去嘅。哇，好驚！喂，好靚啊！我都想影個。係幾靚嘅。哇！突然之間個天咁靚。點
樣樣係智慧喎？佢唔同嘅樣咯，即係呢個你睇下扮樹枝好得意，我哋唔知揾唔揾到咧。哇！唔想見到。嗱，即係可能呢個咯，會唔會啊？但係呢啲好似真係樹枝。我哋濕地公園嘅行程去邊度嘅咯？有咩感想嘅啫？咁整體我哋如果講濕地公園，我自己覺得咧唔算好多嘢睇，因為咧即係都小悶嘅，唔知關唔關季節事啦。因為夏天咧，其實雀又唔係好多款啦。小白鷺、大白鷺都可能每一個點我哋就係見到一隻，有少少可惜咯。我啱啱見到有啲咧一班愛好者喺度影雀。係，所以我覺得應該係真係靚嘅，即係因為香港唔係話真係有咁多咁做到即係純保育嘅一啲嘅地方俾大家去睇㗎嘛，即係同埋唔多人咯。跟住我覺得如果你想睇一個 weekend 咧，揾一個地方咧去叫做靜靜地咁樣放鬆下，係都 OK。如果你哋都想嚟濕地公園玩，可以留意返唔同嘅季節有唔同嘅嘢睇。春夏兩季係觀賞蝴蝶、蜻蜓同埋花卉嘅最佳季節。而秋冬係觀鳥嘅旺季，可以睇到成千上萬嘅候鳥遷徙，或者飛到嚟公園過冬。我哋今日行程好豐富啊！探索完大自然之後，而家要嚟一個歷史之旅。下一個景點係屏山文物徑。我哋頭先就喺濕地公園嗰度搭咗輕鐵咧，就去到天水圍站啦。好近，一落車咧，行條樓梯咧，就已經見到屏山文物徑係香港首條文物徑。文物徑貫連多棟中國傳統建築，只需要半天嘅遊覽就可以領略新界嘅傳統面貌同埋宗族生活。第一站係聚星樓。聚星樓係香港現存唯一嘅古塔，已經有超過600年嘅歷史。佢喺2001年被列為法定古蹟。以前係附近係真係有個湖㗎，即係而家冇啦，係咪啊？係啊，變咗魚塘哦，以前有個魚塘靚好多。聚星樓係以青磚砌成，呈六角形，塔高3層。相傳興建聚星樓係用嚟擋北煞、鎮水災同埋保佑族中子弟喺科舉入面考取功名嘅。佢真係咪抽緊啲水？係啊，係真係有水㗎。哦，係喎。喂，點解有魚嘅？點解個古井裡面係有魚？錦鯉嚟嘅喎，應該都係風水嘢嚟㗎。即係養得錦鯉，應該都係想有啲風水好運咁樣咯。佢變咗做一個魚塘咯，係啊已經唔係真係愛嚟打水。好慘喎！啲魚咧勁細係啊，但係佢都養到好肥肥白白喎。應該好深嘅井嚟㗎嘛，好有少少腳軟。呢條路係我哋準備去緊呢個屏山嘅鄧氏宗祠啊。鄧氏宗祠係屏山鄧族嘅祖祠，由屏山3圍6村所環抱，至今已經有700幾年嘅歷史，喺2001年列為法定古蹟。宗祠而家都仲會用嚟祭祖同埋慶祝節日等等㗎。哇，好難啊啲字，係咪啊？詞啊嘛。我分祠啊，係咪讀分啊？我唔識喎。分但我唔覺得嗰兩個字讀噏噏咯。唔係應該係廢噏個噏，有個口字邊啫嘛，唔會。心諗如果真係噏你哋，我覺得讀噏喎呢咩？呢兩個字點讀啊？呢兩個字最上面嗰兩個咩灰咯？肯定係灰字㗎。係咪站？哇，好難啊！佢啲字。鄉世代係文人嚟㗎，佢哋。啊。喂，公廁好靚㗎！都靚㗎你睇下個入邊都係呢啲咧，古連個色，公廁都好似好有文人 feel 咁。但係再入去就並不文人㗎啦，已經係咪唔開㗎啦？純粹泊喺度㗎咋？哇！呢度都有間車 cafe 喎，係喎。好有趣喎 ，Motors Cafe。近亭書室坐落喺坑尾村，喺1870年落成，兼具教育同埋祭祀祖先嘅雙重作用。近亭書室嘅隔離就係青樹軒，青樹軒係俾到訪嘅賓客住嘅地方。幾得意啊！呢條啊，富立百福，你睇下呢度好似咪嗰啲功名，即係可能大家種咗啲乜嘢咧，就會攞出嚟擺喺度，係咪啊？即係呢度有文武燈科，有呢個香進士。青樹軒樓高2層，第2層有通道同近亭書室相連。除咗廂房同大廳之外，仲設有浴室同埋廚房等等。建築物由於用作客房嘅用途，所以裝飾都比較華麗。呢度應該係廚房。嗱，你睇下呢啲係咪灶頭以前嘅廚房咯？啊，幾靚，我覺得呢度最靚。呢個因為招呼貴賓。最後一站嚟到被譽為天水圍隱世甜品店嘅一堂，果然好隱世啊！嚟到呢度附近，如果唔係有指示牌，係完全唔會知道入邊係有鋪頭㗎。喂，好啱你哋啊！呢度
好多歌詞，好啱一路行一路唱歌嘅我哋。係啊，一堂其實距離天水圍西鐵站只係幾分鐘嘅路程，聽講係本地居民嘅名物，主打芋圓、窩夫等等嘅甜品。佢哋嘅甜品同埋飲品嘅選擇真係好多，就連鹹嘅小食都有添啊！呢個係芒果乳酸綿綿冰，流晒出嚟啊，師傅！港鞋嘅，倒嘢港鞋都嚟晒，好似好解渴咁啊！我哋啱啱熱咗全日啦，我哋已經要幾耐？我哋真係3點半咯就嚟中暑咯，覺得完全6個鐘，6個鐘先。解暑，好解暑。佢下面有啲白果啊嘛。係啊， OK，係甜嘅，好味。唔可以俾到喊啊！點算？等陣先，好臭啊！點算？再大型再難。我哋已經冇得 NG 啊！我哋係。本身好靚嘅，你有冇影本身個 photo shot？有。本身好靚，俾我倒完啲奶之後咧，港鞋第2彈。佢呢個小丸子咧，小丸子裏面係芋泥嚟㗎，佢哋話。佢有啲似爆珠咯，好中意爆。好味。好味。我覺得港鞋從來都唔會令人失望。做咩啊？哦，其實都係我嘅錯，唔係個芋泥咧，我嘅錯，我點會叫你到啊？個芋泥小丸子好好食喎。真係有芋泥嘅味，好煙韌。煙草好滑，好好味。個芋泥好難用呢個。我食咗芋圓啦，你用係煙韌嘅芋圓嚟，去，跟住你就可以拎到啦。係啊，港鞋行為衫，好味，好味，好甜喎，我覺得好食喎，真係好食。食埋個仙草凍先，好高質喎呢個仙草。呢個係嗰個焦糖醬嘅，仲有焦糖醬。 Lessons learned，唔會再叫你啦。冇啦，俾我淋埋佢啊！我覺得要俾佢淋埋，我想應該冇係咪事啦3連擊係啊，呢個應該唔會淋到出去啊，因為呢個個碟夠大啊嘛。好難講都可以淋啊好。柒嘅呢啲啲，你可能唔好淋咁多。誒啊 OK 喎，可能佢甜，你唔好淋咁多，你又唔中意甜。啊，成功啊，叻！呢一港鞋就會做啊，即係倒嘢嗰啲 OK，切嘢佢就唔 OK 嘅港鞋。牛奶麻薯係啊，哎呀，我聽到嗰啲咔嚓咔嚓，好脆嘅。哇，好脆喎，真係。Cheese，好香啊！好食嘅，真係好脆咯！嗰個牛角窩夫好脆，外面。唔算好流成件事，我覺得。因為個摩住咧唔係好厚身嗰只咧，係打到好軟奶奶嗰只，所以係唔會覺得好 heavy 咯。成件事係夾嘅，好味。你最中意邊個啊？哇！嗰個呢個係啊，第一真係呢個，係啊，第二係呢個，第三係呢個。不過其實都好味嘅。其實佢都唔差嘅。我都覺得佢好味，我覺得佢係啊唔差，但係呢兩個好出色。點解我係嘛？咁我覺得唔啱喎。咩啊？你係哦，一堂隔離仲有一間咖啡店，大家食完甜品，如果仲有 quota 嘅話，都可以嚟支持下呢間小店。網上嘅評價都唔錯㗎。話咁快咧就完咗今日嘅一日遊啦。天水圍咧其實就好大嘅，我哋今日咧都只係去咗好少嘅部分啦，咁未能夠帶大家咧去探索晒成個天水圍區嘅喎。咁我哋今日咧去過嘅地方啦，同埋啲餐廳啦，其實都覺得啲人都好 nice 啦，咁所以整體成個感覺都幾好嘅，我覺得。再者咧，其實我哋呢啲喺其他區入嚟嘅人咧，要搭成個幾鐘車先入到嚟咧，其實就真係好似去咗第二個國家度旅行咁樣樣咯，有呢個咁嘅 feel。如果你都好少嚟天水圍呢區咧，都建議你可以咧跟住我哋今日嘅行程嚟一個一日遊嘅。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下集再見啦，拜拜。呢度我想唱一首《天水圍姐姐》。屌你，真係好戇鳩。有魚㗎。我都以為有聲，我以為隻嘢發出聲音，點知原來佢擤鼻涕，我都以為有隻動物咯，係咯，我以為有隻老虎要出嚟啱啱。
我出到咯喎！